大家好，我係 Ivan。呢條片咧係我一個全新嘅系列，去記錄我喺日本嘅公園或者街頭，去幫一啲我認識啦或者我合作過嘅女 model、女演員朋友去拍攝人像嘅過程。平時咧我多數都係影風景相嘅，人像攝影對我嚟講比較少接觸，所以希望可以透過呢個系列去多啲練習，同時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下我少少嘅拍攝心得。分享啫，絕對唔係教嘅，因為我真係未夠資格。但係同時都希望如果你哋有任何意見咧，可以話翻俾我知。你哋都可以同我分享你嘅攝影心得。如果你中意睇靚女啊，欣賞日本風景或者對人像攝影有興趣咧，咁呢個系列就啱晒你噶啦。呢條片一定要由頭睇到尾，因為最後係會有禮物送俾大家嘅。第一集我就約咗移居咗去英國嘅 Hilary 啦。喂 Hilary， 你好你好，好，今日拜託晒，我哋出發去代代木公園我哋今日。而喺開始之前，我都希望你可以支持一下我。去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， 咁我就會繼續做更多呢一類嘅影片俾大家睇噶啦。你多唔多嚟日本東京？你第幾次嚟東京？我唔記得，但係我嚟過幾次日本，但係我已經唔係好記得。如果我都唔係好記得，因為去日本你可以去好多地方嘛，咩大阪啊，跟住咩名古屋啊嗰啲啊嘛，跟住成日都淨係記得自己嚟咗日本，但係唔記得自己喺邊。係到啦呢個入口啦。請今日我哋去嘅代代木公園咧，相信好多香港人都知喺邊噶啦。咁喺東京嘅涉谷區嘅，而其實佢有好多個入口嘅。我哋今日選擇嘅入口咧，就係由呢個東京 Metro 嘅代代木公園站行幾分鐘就到嘅一個入口。我哋揀呢個入口嘅原因係因為咧，我想由呢一邊一直行就向呢個原宿方向行，咁就唔需要走回頭路，咁可以一路睇晒成個公園嘅唔同嘅景色。望一望喎，咩先？好，我哋呢度劈上去啦。都好靚咯，佢呢個位超靚咯。你影啊你。呢個好呢個好。影人像攝影咧，我就平時好少會用到最大光圈嚟影嘅，因為我覺得最大光圈首先唔係支鏡最 sharp 嘅狀態啦，二來咧你咁難得出到嚟戶外去影，你梗係想睇到你個主角同埋嗰個景之間嘅一啲關聯、一啲互動。咁如果你用最大光圈，個景又化到咩都睇唔到嘅話，咁其實我覺得係有啲嘥嘅。咁但係呢一張相嘅情況就有啲例外啦，因為我覺得個背景嗰啲樹枝咧實在太多同埋太花啦，咁所以我就想用大啲光圈，令到佢哋散啲，令到佢哋似係一笪笪顏色，同埋有少少你見到有少少旋轉嘅效果去圍住中間，咁個感覺咧就會令到個主角更加突出之餘，但係其實你又知道個背景係乜嘢。好靚前面但係呢度又好似上面有啲可以影下喎又。好啊，你企喺中間啊！好靚啊！又城市感加大自然融合到嘅感覺。可以。嗱呢度都係啦，由於後邊係太多樹枝啊，所以我都係寧願用大啲光圈咧，去令到佢散啲，唔好咁影響個主體。好，呢個嗱呢度咧我就犯咗個錯誤啦。由於我係成日拍片咧，我都係會 fix 死個快門，之後咧由得個 ISO 自己喐嘅。咁呢度咧我冇留意到咧，原來我個 ISO 咧已經上到5000啦，或者後邊嘅8000啦，而我個快門咧依然係 keep 住咗喺4000分之一秒嘅。哦，咁有陣味嘅。呢隻就係銀杏嘅味啦。認真？係。唔係喎，之前聞冇咁臭喎。係咁樣嘅，多啊喺呢度。嚇，銀杏嘅味臭味。係。我唔得。唔係你幻想佢係熟到好透嘅香蕉味咯，係我係咁諗嘅，係咁嘅味嘅。回頭啊！呢一張咧，由於我哋見翻個天空啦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個光圈又會收翻少少，令到嗰個主體清晰之餘，個背景咧都可以睇多少少，見多少少嘢。好啊！係咪好曬？我想問你呢個。係啊。係。可以，我哋可以遮一遮眼呢啲。好靚，黐成個地都係，所以你呢個又可以踎低啊！我哋
呢3張相咧，我就叫 Hillary 自己去影菲林相啦，去俾我影啦，去捕捉佢呢個狀態啦。咁所以影出嚟就係大家成日想要嘅比較生活感啊，同埋比較自然嘅一啲相啦。我之前咧一直都好想卡中啲相機廣告，但係從來冇人揾我卡相機。點解特別係相機廣告咧？因為我幾時見過啲好靚嘅相機廣告，跟住就覺得真係好啊！如果卡中佢我之前好想卡中飲水廣告，跟住中咗，好開心。即係因為咧，我中意啲日常嘅嘢，即係飲水咧就係好日常。嗰度啲水好高，跟住通透。係啊，跟住我覺得哇，如果可以就好啦，就跟住就卡中咗，好開心。染髮廣告我都好想卡中，跟住就係你嗰個卡中咗，好開心。如果企過啲咧，我哋企好啊，呢度 yes。呢一張嘅 outflow 咧係我特登咁樣影嘅，即係一來我話想喺呢一輯相入邊俾大家見多少少啊，真係係一個好靚嘅公園，俾大家睇多少少嗰啲黃葉。二來就係其實人咧，我就覺得唔係下下都要 sharp 你先會去留意嘅，你會望到個背景好 sharp，但係你又會好想見清楚究竟嗰個人做緊乜嘢，所以你又會俾好多 attention 佢。咁所以呢一張相我特登嘗試去玩呢一個 blur。我想可以擸到啲紅一個抄嗰個師兄先。我睇下我哋行到去邊先。我哋而家應該一路劈緊去原宿嗰邊。你咧有時喺街會唔會話我見到邊啲係香港，邊啲係日本人？我會嘗試咁樣認嘅。我發現好多人都會咁。我想講，我琴日咧冇得俾人問咯。問你係咪香港人？我聽到成班香港嘅男仔聽喺度打賭，哦，估我係日本人嘅，但係勁大聲喺隔離講。咁大聲咯！尷尬情況。唔係，我喺人哋隔離，因為我好似飲醉咗，我同個 friend 講，嗰個日本女仔好靚，跟住佢哋走開，我懷疑佢哋係香港人，我之後事後諗翻。哦，嚇唔尷喎，你讚緊人就唔尷咯。如果你話緊佢咧，就尷咯。咪但係咁讚啊嘛，讚就好咯。讚係冇人介意嘅，冇人介意你讚佢咯。你今年有冇 check 過？你有冇用 Spotify？你有冇 check 過你今年聽得最多係咩歌？冇啊，我冇用 Spotify，我用 YouTube Premium。哦，都有呢個分數。有得 check 㗎，我唔知道。但係你估咧？你覺得自己？我估我聽最多定係我作詞嗰首。正常。你唔知啊？我有睇到，有睇到。哇！多謝啊！有冇聽下先？有聽。我哋可能要挨近少少呢個納入禁止。哦，呢個好。咩啊？可唔可以企過一步？good 遮咗呢個。我其實帶咗個 printer 嚟嘅，咁我就想 print 一張，咁我而家即刻揀張嘅。有啦。哇！因為之前為咗去朋友，唔係佢逐隻色嚟嘅 CMYK。有趣喎！因為之前就係參加朋友婚禮，咁我就想有啲禮物，咁啊，勁有心，就買咗大量嘅相紙啊呢啲。呢個過程好正喎！冇錯。原來啲色係咁樣搭上去嘅。冇錯，呢部機其實係幾好嘅呢部。多謝，今日辛苦晒 ，thank you，耶！多謝大家睇到呢度，我準備咗一份小禮物送俾大家，就係畫面中嘅呢張相啦。我會將佢印製成 postcard 送俾3位幸運嘅觀眾。參加方法好簡單，只要你有 subscribe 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然之後答啱我跟住落嚟要問嘅問題，咁就有機會得獎噶啦。問題就係喺片入邊啊。Hillary 話有咩廣告佢係一直都好想有人 cast 佢嘅咧？記得留言寫低你嘅答案，我會喺12月21號抽出3位嘅幸運兒喺日本寄出呢啲 postcard 俾你哋噶啦。多謝你支持我嘅創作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